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Gloria Family Law 嘅資深家庭法律師 Jenny，專做澳洲家庭法。今日同大家拆解一個常見誤區，有啲人分居之後呢，會諗計仔，為咗俾少啲子女撫養費，就特登辭工或者開間公司，將自己份工資故意開到好低。好多人以為稅單上嘅收入少咗，咁撫養費就自然跟住變少。但其實澳洲嘅撫養費制度呢，睇嘅唔單止係你實際賺幾多，特別嘅情況下係會睇埋你有能力賺幾多㗎。講一個真實嘅案例你就明白。2015年嘅一個真實案件，有位爸爸呢，佢辭職之前年收入大概係115000澳紙，辭職4日之後，佢就向 Centrelink 申報自己今年嘅收入係0。跟住佢同佢嘅新伴侶開咗間新公司，第一年呢間新公司嘅營業額呢就超過50萬嘅澳幣啦。媽媽呢邊知道之後呢，就向 Centrelink 申請，要求對爸爸嘅呢個年收入呢作出一個重新嘅評估。仲裁庭將呢間新公司嘅帳目一筆一筆咁樣翻出嚟，剔走記喺公司帳上嘅私人開支，再將公司利潤按真實貢獻計翻落爸爸嘅頭上，最後認定佢嘅呢位爸爸嘅撫養費收入呢應該係217000澳紙啊！哇，仲高過佢辭職之前。呢位爸爸唔憤氣，一路上訴到家庭法院，結果全部敗訴，仲要倒貼一筆訴訟費。記住一句説話啦，撫養費收入評估睇嘅唔單止係你嘅工資單，仲會考慮埋你嘅賺錢能力㗎。正所謂啦，你有張良計，確都會有過牆梯啦。我哋係安欣家庭法，一個只做家庭法嘅澳洲律所。我哋下一次見。